沒有肥鵝的日子第20日，冇肥鵝喺度嘅日子，過得十分之平淡。腦裏面不停都係諗起肥鵝嘅樣，諗起佢嘅直播，諗起佢嘅社群。今日無所事事，一個人喺呢度踱步，喺湖邊度散下步。呢一條好寬闊嘅路，令我不禁諗起，如果肥鵝263磅嘅身軀喺呢度行過，會唔會令呢度嘅空間感覺變得狹小咗好多呢？唔知幾時仲可以見到佢呢？定抑或要下一世先可以再見？好希望可以再次同你重遇，幾時再復出啊，肥鵝？遲了聽你細數你曾迷途和那理想跟前途，多麼糊塗。遲了半秒約你晚飯漫步在那海濱公園，一雙足印如同共舞。這戀愛的旅途，再一次失去愛神憐憫，一次約定遺下在半途。